好啦，其實跟住落嚟嗰啲全部都係我啲歌嚟嘅，應該係啊，係我啲歌嚟嘅。係啊，全部都係。咁好啦，咁反思送俾大家。熟睡中嘅，我估我唱得太好聽。係啊，佢第三隻歌開始彈。佢好可愛啊！係超可愛啊！我諗應該係我唱歌太好聽。OK， 好。講翻頭先嘅歌咧，係你好搞笑喎！你居然唔記得咗係邊個作同埋邊個填詞？唔係啊，我記得邊個填詞。
我唔記得隻歌係原來我自己寫嘅。係，我真係冇聲啊，快啲唱。哦，好啦，好啊。咁如果呢一隻歌你想玩輕快啲啊，定係你想玩快？唱元旦。好啊。一支煙的時間。你把聲已經開咗咧，我把聲已經冇咗。咦？最尾一隻歌啊？真係㗎？最尾一隻歌喎，好唔好啊？咁最尾一隻歌唱咩㗎？通常最尾一隻歌梗係唱，梗係唔係唱住啦？我想唱多一隻啊！唔係，其實我想唱水啫。唱多一隻啊！呢隻水咧係我之前幾耐之前唔記得幾耐之前，我寫俾 Fiona 薛凱琪嘅一首歌。
海中的乱世，朝你意思改变下去，只要共间中仍然可一对，柔情必须自取，才能够隐藏眼泪，才能用眼神受你赐下伴的约，痛在心底里仍然能平静思绪，花开像完全的顾虑，从其供给榨取，仍含笑包容恕罪，刀锋一过从无痕迹也负累，要是能令你默写回去做不到，烦恼都通通吞进去。我不要再看历史，黄昏。
可以嚟到呢度同大家唱歌，其實都好希望大家可以繼續聽我新歌啦，或者聽我舊歌啦。因為咧，我出年四月咧就會有我嘅演唱會噶啦。係啊，低調啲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今日有個愉快嘅週末。Thank you。今日第一節嘅。